翻嚟我哋海島漫談節目，我哋繼續同香港津貼中學議會主席李依瑩校長同埋香港島校長聯會主席詹漢銘校長，大家繼續傾呢個關於教育嘅話題啦嚇。咁兩位校長啱啱我哋都提到啦，即係嗰個大家幾乎係全部學校都面對一個收生嘅挑戰啦嚇。咁近期即係香港政府都推出呢個所謂高才啊，包括一啲投資移民嘅重啟啊嚇等等呢啲人才嚟到香港嚇，佢哋啲子女其實而家對嚟到香港就讀呢個現狀發展嘅情況可唔可以都分享下？即係幫唔幫到而家現有嘅學校去解決一啲問題咧嚇？好啊。咁或者我又分享下先嗱，因為咧就當然啦，好具體嘅數字咧，即係我哋就未必有咁嘅統計啦。咁但係咧就透過同啲校長朋友一齊傾下偈啊、了解嘅時候咧，就發覺咧其實咧近呢一兩年咧都唔少嘅學校咧都真係多咗啲學生嚟申請，譬如插班嘅位置啊咁樣嘅。咁而亦都咧有唔少學校咧都係即係有收到一啲即係譬如話嚟自高才通計劃嘅人士嘅細路啦，即係又或者係一啲其他即係嘅計劃嘅同學仔啦嘅，咁都有一定嘅數目嘅。咁我見咧其實好多學校咧，佢哋都好有經驗去處理呢一方面嚇，即係同學嘅需要啊。咁因為以往其實我哋香港以往一路以嚟，其實好多學校都係有收一啲譬如新移民啦，或者係嚟自即係內地嘅學生啦，亦都有收過好多即係話非華語嘅學生啦。咁其實咧學校咧都係會為佢哋做好多唔同嘅跟進嘅措施嘅。咁有啲就會喺語言方面幫佢啊，有啲喺文化方面幫佢啊，或者人際啊，同埋喺學習方面啊，點樣讓佢適應啊咁樣咯。咁所以我見即係整體嚟講咧，就係多咗嘅，同埋咧似乎嗰個發展咧一般嚟講都係好嘅咁樣咯。我諗啊，李校長講嘅現況係中學可能會好多，小學嘅情況就未必咁樂觀。點解咧？因為我所認知嘅狀況有啲高才有專才啲嚟考插班嘅，但係個數字就並不是咁多。即係可能都係個位數啊，或者係即係10個以內啊咁樣。咁同埋始終我哋面對嘅情況唔係啲中途插班嗰啲，即係嗰啲其實坦白講啊，唔係好幫到我哋。我哋最重要嘅其實係講緊1年班嗰啲數字派位嗰度。咁所以其實你話嗰度某程度當然啦係會多咗人嘅，咁但係對於整體嗰個學校嗰個所謂班級嗰個結構嚟講咧，如果唔係由1年班開始嘅話，其實對小學嘅幫助唔大嘅。明解。好，咁我哋一係傾第二個話題啦嚇，就關於去內地遊學考察呢方面嘅嚇。咁啱啱都知阿詹校長啱啱都帶咗團，係咪去咗山西嗰邊去帶學生去遊學嘅嚇？呢方面其實我哋而家包括中學嘅公社科啦嚇，都好多創造好多嘅機會俾到我哋嘅學生去到內地。咁呢方面可唔可以都分享下？去到山西學生個收穫如何？班學生好投入，佢哋係好喜歡去內地交流。其實上個月4月咧，我係去咗2團嘅，一團係去上海，一團係去山西。我本身係小學校長啊，但係嗰2團都係中學生嚟嘅。咁我同佢哋傾偈咧，發覺佢哋其實係好渴望去了解內地嗰個狀況。咁就算我哋小學都好啦，其實而家我諗間小學都每年都一定有啲交流嘅安排。其實學生個反應亦都唔錯嘅。其實我相信呢個係一個都好自然嘅現象嚟嘅，因為其實隨住我哋同內地嗰種關係越嚟越緊密，我哋對國家認知越嚟越深嘅話咧，其實我哋都學生啊、家長啊喺呢方面嚟講，佢覺得係一個都幾即係幾自然嘅事咯。我只會咁睇。明解。今日李校長咧，李校長我哋中學嘅而家行出去公社科都係一個叫必須要做嘅一個板塊嚟嘅嚇。呢方面其實我哋而家喺嗰個公社科嗰個實踐過程當中，有冇啲需要改善嘅地方嚇？同埋你個經驗可唔可以都分享下？好啊。咁咧就公社科咧就嗰個嘅考察團咧本身咧都係我覺得好多同學咧都係
都係抱持正面嘅態度嘅，因為咧喺佢哋一嚟可能去一啲新嘅地方，佢哋未去過啦。咁又或者咧就係因為佢哋係成班同學一齊，成級嘅同學一齊喎。咁所以咧嗰個本身大家一齊有一個共同嘅學習經驗咧，呢樣嘢對佢哋嚟講亦都好寶貴啦。咁而且我又睇到咧，即係當然啦，其實內地嘅考察我哋唔係淨係局限於公社科嘅。其實有好多唔同嘅，譬如姊妹學校啊，或者有好多譬如內地有啲高校咧，佢都會邀請我哋去參加佢哋一啲嘅暑期嘅，或者係喺7月份啊有啲嘅學習營啊咁樣嘅。其實好多五花八門嘅活動嘅。咁我哋發覺咧，即係總體嚟講咧，好多學生咧都係好有興趣啦。咁而我又睇到，其實學生喺嗰個知性啦，喺個感性啦，同埋喺個品性方面咧，都係有一定嘅得着嘅。咁譬如知性嚟講，我覺得佢哋一定係透過親身考察嘅時候，佢哋可以觀察到好多嘢，可以提問到好多嘢。所以其實咧係即係亦都令到佢哋咧係可以即係了解更加多個嗰個情況啦咁樣樣。咁而喺感性方面咧，因為咧始終都係尤其是同啲同學一定會有接觸啊嘛，或者同當地嘅一啲人有接觸。咁呢一方面咧，其實我覺得咧，因為親身學習就係要有一個接觸咯。咁你有接觸，你先會感覺到即係話你唔係淨係喺知識層面了解，而係喺人與人之間個關係裏邊咧，都有一種嘅感受啊。咁呢個我覺得都係有幫助。咁同埋咧品性，我點解特別去講咧？亦都係因為咧，有時佢哋去到參觀人哋或者同人哋接觸嘅時候，佢睇到人哋有一種唔同嘅生活嘅態度，或者有種即係做事嘅態度。咁我覺得呢樣嘢咧都會有啲係激發翻啲同學嚇，即係覺得原來咧我哋都要學習點樣去抱持一個欣賞啊、開放嘅態度啊，同埋亦都睇到人哋嘅即係會唔會值得學習嘅地方啊咁樣原來有啲人都好勤力嘅喎，舉個例子啊，即係或者係佢哋都遇到困難咧，原來咧都係唔係咁容易氣餒嘅喎咁樣。咁或者佢哋都好願意為即係嗰個羣體去付出喎咁。咁呢啲嘅即係呢啲咁樣嘅品性方面嘅教育咧，其實有時佢自己觀察，佢自己感受就亦都係有好好嘅效果，就唔係純粹淨係聽老師嗰啲嘅分享啊、教導啊咁樣。哇，總結得非常好喎！知性、感性同埋品性嚇，我哋都成日話即係讀文卷書不如行文理路嚇，行文理路不如閱人無數嚇。所以咧呢個其實真係要行出課室去接觸多啲唔同嘅人、唔同嘅背景、唔同文化嘅人，你通過嗰個交流，其實你好多嘢係課室裏邊啲書本係讀唔到嘅。所以呢方面我相信其實都係正面嘅，即係我哋喺行出去呢方面。所以咧就由兩位校長佢哋嗰個親身帶隊帶團，同埋學校裏邊嘅領導啊、觀察啊等等各方面加起上嚟咧，咁我哋好高興知道咧，就係而家嗰啲遊學團啊，到國內呢個研習啊、交流團咧，即係對學生嘅得益係咁大，同埋咧啲學生反應係正面積極，同埋咧係可以話咧係好有興趣。咁呢個咧我哋係非常之高興聽到。嗱咁咧另外一個議題咧，我諗咧就係即係不論對學生好、家長好，都會係佢哋會關心就係英文嘅教育學咁啊，即係大家對比如最近教育局咧係提倡就話撥多啲錢俾佢哋啊，改善嗰個英語教嗰個咩外籍英語教師計劃咁樣，咁係咪真係幫到學生去學英文咧？李校長，我諗其實咧就嗰個計劃本身咧就係主要係俾學校有多啲嘅彈性去選擇，佢覺得咧適合嘅人同埋方式嚟幫同學。咁你可以請一個外籍英語教師又得，或者用 grant 再諗。好，時間關係，我哋有機會大家再傾。好，唔該曬兩位校長。係，多謝兩位。多謝。好。